3萬首付喺中山城區一梯一戶精裝現樓，仲送全屋家私家電拎包入住，送3年往返香港套票、2年物業管理費、1年港式家政服務，仲送埋雙人體檢套餐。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客廳啦，呢個客廳嘅話足足有成3.8米嘅開間啊！咁出邊嘅露台咧，佢嘅闊度都做到咗2米噶。咁接落嚟咧，先嚟睇下第一間客房啦。咁佢都係將飄窗嘅位置剝咗，然之後成個空間感都係超大噶。咁再睇翻玄關位呢個過道啦，呢個過道嘅話做得非常之闊落啦。咁接落嚟睇翻餐廳同埋廚房呢一邊，廚房咧係做咗名廚腰字型嘅廚房啦。餐廳呢個位嘅話可以容納到4到6個人噶，而且嘅話佢仲係做咗南北對樓。接落嚟我哋再嚟睇埋另外兩間房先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嘅。再睇翻兒童房呢邊啦，兒童房呢邊嘅話，佢到呢度咧都係有個窗噶，所以話都係光線非常之好啦。接落嚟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嘅話，入門口呢個廁所都係做埋乾濕分離噶。接落嚟睇埋睡眠區域，再睇翻我而家喺窗邊呢個位啦，咁佢都係將飄窗剝咗啊。咁睇翻呢邊，咁係衣櫃位咧都預留咗俾你噶啦，你擺張2米嘅床都冇問題啊。有冇朋友仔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呢？